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香辣番茄醬意粉，而呢一個香辣番茄醬咧，可以係一個常備醬嚟㗎，冇錯。你整完之後咧，可以放落玻璃罌度，放落雪櫃，隨時倒呢個醬出嚟撈意粉吔㗎，非常之方便㗎嚇。即刻開始啦！香辣番茄醬唔少得，梗係有蒜頭啦。咁意大利菜都係唔少得有蒜頭嘅。咁啊，我哋呢一度嘅蒜頭咧，就要將佢切碎佢㗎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切一片先啦，跟住再剁碎佢。好，幾下嘅啫，唔使太碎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下一啲車厘茄咯喎。車厘茄我哋掹咗呢一個釘先啦，呢釘係唔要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將車厘茄只係一開為二，因為咧我哋想見到個車厘茄啊。嗱，我咧就淨係整咗5粒車厘茄啫，因為咧係俾一個人食今餐用嘅。假如你想要多啲車厘茄嘅話咧，你咪切多啲咯，冇問題㗎嚇。呢個係我自己一個人食嘅啫，我啊中意5個，你中意多啲自己搞咯噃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切一個新鮮辣椒咯，因為咧呢一個香辣番茄醬咧用2種辣椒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新鮮辣椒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外國人成日都用嘅 chili flakes。咁啊嗰個唔使切嘅，嗰個一早解唔咗噶啦。呢個咧就要切啦嚇。好，切咗個頭先，唔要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斜切啦。好，咁啊切剁嘅嘢就搞掂噶咯噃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煮醬之前咧，你可以咧開始咧煲一個水咧，用嚟煮呢一個意大利粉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先至開呢一個鑊，因為咧我哋呢一個醬同埋意粉咧可以同一時間整嘅，咁你慳翻啲 time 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啱啱開咗個火，燒熱緊個鑊。咁我哋咧就唔好太過熱啦嚇，我咪落啲油先。點解唔好太過熱咧？因為咧我哋要爆香個蒜頭。如果太熱嘅話咧，蒜頭咧好快燶咧，咁啊苦噶啦。咁我哋咧而家放落去先，將啲蒜蓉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嗰啲蒜蓉咧，俾啲油開始炸到有啲泡出咗嚟咯噃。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呢一個辣椒、新鮮辣椒放落去，然後咧將呢一個辣椒碎咧，乾嘅辣椒碎咧，亦都放埋落去。嗱，我哋用緊咧係中慢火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1罐碎嘅番茄，見到好靚，倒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要落少少鹽啦，黑胡椒碎啦。少少糖燉翻勻嗰個酸味嘅，撈佢。最後一塊乾嘅月桂葉，揾個蓋冚住佢，較細火，然後咧就開始慢慢煮佢咧。咁啊煮幾耐咧？就係煮你煮意粉嗰個時間啦。咁你睇翻咯喎，如果咧你個包裝話煮8分鐘嘅，咁我自己中意咧就爽身啲啦，嗰啲意粉。於是乎咧，我會將佢減2分鐘嘅，即係6分鐘啦嚇，即係參考下。咁當然個包裝話煮13分鐘嘅，咁你咪煮11分鐘咯。因為咧，我哋會再放落呢一個汁嗰度咧，再煮一煮嘅。OK， 嚟呢邊煲滾咗個水，呢度有1紮意粉。咁如果要仙女散花開枝散葉嘅話咧，啲人話要扭一扭個意粉喎。嗱，我唔知啦嚇，睇一睇先。係得嘅，煮咗啲意粉佢先。好啦，個意粉咧就搞掂咯噃，個汁咧，好香啊嚇！咁啊，而家我哋首先咧就要攞翻呢一個月桂葉出嚟先，因為咧呢個就係唔要嘅。正。好啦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你今餐唔食得晒嘅醬咧，不落個玻璃樽度咯噃。OK， 我啊食唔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會買咁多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一度咧都有半樽嘅，即係話咧，我呢個食譜咧就啱我可以食2餐嘅，一個人2餐。OK， 咁跟住咧將玻璃樽入邊嗰個醬咧攤凍咗佢先，冚翻實，然後咧就放落個雪櫃，千祈唔好熱辣辣咁樣咧冚實，然後咧即刻放落雪櫃喎，對個雪櫃唔好噶。OK， 記住啦嚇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撈個意粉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個意粉煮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畢翻少少 pasta water 落去 ，OK， 然後咧開翻大個火，煮一煮佢先。同樣時間攞你嗰啲車厘茄放喺度煮一煮佢啦，跟住咧你就將你頭先嗰啲意粉放落去咯。哇，正啊！哇，超香，流緊口水啊！我喺度，真係唔好講笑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可以咧咁樣兜一兜啦，兜下咧，嗰個汁咧就會越煮越結㗎啦，因為咧佢嗰啲澱粉質咧
就落咗落嗰個汁嗰度，跟住咧佢就會濃起上來，哇！跟住就會黐實晒呢啲意大利粉啦 ，perfect， 食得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，好開心啊！Very nice。辣味夠啊，啱啱好。番茄嘅酸酸啦，跟住加埋個辣咧，熱天食咧冇乜胃口嗰陣時咧最好噶啦！呢一個咧即刻有翻晒胃口啊！你都跟嚟做下啦噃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